好多人以為要得到神嘅喜悅，就要獻上最好嘅財富、最高嘅地位，又或者要做到一啲驚天動地嘅事。但係你知唔知道，神真正想要嘅嘢，其實根本唔係呢啲。神並唔需要你嘅金銀珠寶，亦都唔需要你嘅豐功偉績。佢最渴望嘅係你一顆真誠愛佢嘅心。呢個心係佢最想居住嘅地方，亦係我哋可以完全交託俾佢嘅寶藏。正如聖經申命記第10章12節所講，只要你敬畏耶和華你的神，遵行他的道，愛他，侍奉他，所以我哋唔需要追逐世界嘅物質，更唔需要過度擔憂自己嘅不足。神睇重嘅係我哋謙卑、順服同埋對佢純粹嘅愛。當我哋將心完全交俾佢，我哋嘅生命就會充滿平安同喜樂，活出神所創造嘅真正意義。願我哋都能夠將最寶貴嘅心獻俾愛我哋嘅天父。